歡迎翻到嚟16.AI 嘅頻道啦，我叫16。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討論一個話題啦，就係近排都比較 hit 嘅 OpenClaw 啦。咁亦都係你可能喺 social media 上面見到咧，好多人講話養龍蝦。咁其實養龍蝦係啲乜嘢嚟嘅咧？其實 OpenClaw 咧就你可以理解佢成為一個 personal assistant 嘅 AI agent 咁嘅定位嘅 AI 啦。佢可以同你做一啲嘢 check inbox 啊，同你 send email 啊，去做一啲 calendar 或者係一啲你教佢做 specific 嘅 task 咧，其實都可以嘅。Let's say 你叫佢幫手去執份 Excel，咁只要你教得識佢咧，佢都可以幫你做嘅。不過咧 OpenClaw 咧其實佢自己有些少隱患啦，我一陣間會再詳細講啦。咁但係先至聲明咧，我唔會喺呢條片度咧教大家去點樣裝 OpenClaw 嘅。咁如果你係有興趣裝嘅話咧，你可以嘗試用嗰陣有條 link 會 share 出嚟，就係一個 one click deployer 啦，或者你喺 YouTube 揾其他片咧都可以，應該都大把片會教到你去點樣裝噶啦。嗱，呢條片咧盡量唔想講太多 technical 嘢啦，希望即係容易啲聽得明。但係咧都要 high level 咁講一講咧，究竟 OpenClaw 佢有啲咩architecture 啦，有啲咩元素喺入邊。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個 chat interface 啦。chat interface 咧就係你平時用緊 Telegram 啊、WhatsApp 啊、Slack 啊，咁呢一樣嘢咧就係俾你用嚟同嗰隻 AI agent，即係你隻龍蝦咧去溝通嘅。而呢隻龍蝦嘅大腦咧，就會係你平時用即係 ChatGPT 啊，或者係 Claude 啊、Gemini 呢一類咁樣嘅 LLM 嘅 model。咁呢啲咧就會成為你隻龍蝦嘅大腦，而你都可以選擇佢有幾強勁啦。即係例如你用啲新啲嘅 model，Opus 4.6或者 GPT 5.4嘅，咁你就會個龍蝦個 processing power 咧就會大啲，但係同時咧你運作呢隻龍蝦嘅成本咧都會高啲，因為呢啲新嘅 model 咧通常都係貴啲嘅。而你咧可以教佢一啲 memories 啊或者 skills 啦，呢一個咧就會同我上一條片咧教 Claude Code 去畫圖咧係類近嘅。你留低一啲 instructions 俾佢，佢會記得嘅。咁你唔使好似 ChatGPT 咁咧，每一次都同佢講一次你要做啲乜嘢 task。另外咧，佢亦都有好多人咧已經 pre-build 咗一啲 plugin 俾佢啦。你可以用呢啲 plugin 咧，可以令佢執行到各樣嘅 task。咁同埋咧，你可以用呢隻龍蝦仔咧去做好多 integration 啦，可以幫你睇 email 啊、睇 calendar 啊，或者係甚至乎 manage 你有啲我見到有咩 manage 網上銀行都可以嘅，好似咁任何有啲可以做到 API 啦，或者係 HTTP request 嘅嘢咧，佢都可以做到嘅。咁只要佢有一啲渠道同你想用嗰隻 tools 嘅溝通咧，咁就可以噶啦。咁亦都可以run 一啲 schedule 嘅 job 啦。咁呢個視乎你有冇咁嘅需要咯。如果你即係譬如叫佢每朝9點鐘 send 份新聞嘅 report 俾你，咁呢啲咧都係冇問題嘅。聽落咧，咁佢係好似好 powerful 咁啦，但係其實佢又適唔適合 for 一啲普通人，即係佢一個 come from 一個 non-technical 嘅 background，咁佢有冇能力駕馭一隻龍蝦咧？我自己覺得其實即係又唔係話冇可能，但係咧始終係有少少深嘅。你幻想下啦，即係平時你用一隻普通嘅 app，你喺電話度撳，咁可以係 WhatsApp 或者 Shopify 或者係 Spotify 或者係其他 app 啦。你去個 App Store 度 download 落嚟，然後咧你開咗佢咧，你就可以用。因為咧啲 developer 咧已經幫你搞掂晒所有嘢。咁但係咧龍蝦咧佢 as 一個 open source 嘅軟件咧，其實你要自己去揾隻 server 去 deploy 佢啦。係裝嘅時候咧，你都要喺用 command line 去 join 啦。咁然後你又要搞一啲 gateway 啊，令到你部機可以 connect 到佢啦，令到你嗰個 chat interface 可以同佢溝通到啦。然後當你想用隻龍蝦去 call 其他 tools 嘅時候咧，你又要加 API key 啦，亦都要有即係例如一啲 HTTP request 啦，好多嘢嘅。咁而且你亦都需要教佢去執行一啲特定嘅 task，你要去教佢一啲即係 markdown file 啦，可以係一啲 skills.md 或者係一啲其他嘅 markdown file 去俾佢記住咧你嘅 instructions。睇呢條片嘅人咧，可能有部分咧 command line 都未必接觸過啦。咁其實佢係一個類似一個咁樣嘅樣，你要用呢一個 interface 咧，去打一啲 command 去操作呢一隻 OpenClaw，去喺 deployment 嘅階段，你之後咧就會容易啲。但係一開始起嘅時候咧係需要咁樣做。咁其實而家坊間咧係有啲你當係一啲叫 one click deployment 啦，係可以令到件事簡單啲嘅。不過咧喺日後 operation 啊，或者你要做一啲maintenance 或者叫 troubleshooting 嘅時候咧，其實都係需要踩入去 server 度咧，用呢一個 interface 咧去
即係去改翻某啲嘅 task，因為其實有時佢會自己炒咗份，咁你就要去後台嗰度咧，即係呢一個畫面嗰度咧，去改翻某啲嘢。咁其實需要嘅 skills 咧都頗多，我就個人認為，如果你即係一個 non-technical 人咧，其實如果要學咧，都需要一定嘅時間。而龍蝦咧最大嘅隱患咧，通常出邊最多人講都會係個 security 嗰度，因為其實咧龍蝦嘅權限咧係實在係太大啦。啱啱先有講過啦，你同龍蝦溝通咧會係喺一個 chat interface 嗰度溝通啦。你打咗 command 或者同佢講咗某啲指令之後咧，佢就會喺你部電腦嗰度 run。咁 which is 咧都唔，其實我都唔建議你係喺自己部電腦嗰度 run 龍蝦，因為其實你正常嘅做法啦，你應該要需要買另一隻server 咧去 run 佢咧，先至會比較 secure 嘅。而點解唔建議喺你自己部 PC 或者notebook 嗰度 run 龍蝦咧？係因為咧，其實佢嘅權限係非常之大嘅，佢係可以睇晒你所有 file 啦、folders 啦，咁佢亦都可以同你行任何嘅 script 啦、任何嘅 command 啦。甚至乎咧 access 到你任何嘅 password 啦，或者係 API keys，其實佢都會可以做到。而如果你係 set 一啲 task 嘅時候咧，係 set 錯咗，或者你俾錯咗某啲指令咧，let's say 佢係咁不停咁去 call 一啲出邊嗰啲 API key，即係不停咁 call API 啦，係可以不停咁幫你燒錢嘅。所以咧搞錯咗咧都幾大鑊咁，同埋可以 access 一啲 browser 啊，或者係任何同外界可以聯絡到嘅嘢咧，其實佢只要你 set 或者某啲 instruction 係叫咗佢做咧，其實佢都可以做到。所以咧其實喺 security 嘅角度咧，係龍蝦如果係裝喺你自己部電腦嗰度咧，係都幾危險嘅，我會話。所以點解出邊咧好多人就會話啊，我哋要買部 server 或者買部 Mac Mini 去裝。咁但係又會翻去另一個問題，就係當要控制一隻 server，要做嗰個 deployment 或者要控制從一個 security 嘅角度去控制佢可以 access 啲乜嘢咧？對於大部分 non-technical 嘅 user 嚟講咧，咁就有啲太過難。所以呢個位咧就係係咪真係需要用到龍蝦咧？其實 ChatGPT 或者一啲普通嘅 LLM 會唔會已經夠做咧？都係值得商榷啊！所以咧，其實就話呢條片就唔係話特別叫大家即係要裝龍蝦或者唔好裝龍蝦啦。其實需唔需要用到龍蝦咧？實際上係睇你有冇啲咩特定嘅 task 咧需要用到佢啦。而你亦都係另一個重點咧，就係你有冇能力去駕馭佢啦。即係你 handle 佢嘅 server 嗰邊嘅問題啦，或者係一啲 security 上面嘅 concern 啦。如果你即係 let's say 睇完呢條片都覺得話我係可以係咪都想試下嘅，咁亦都建議你唔好裝喺自己部電腦度啦，可以去 Hostinger 呢度咧可以試下佢呢個 One Click Deploy 嘅 OpenClaw 啦。如果啲咩唔得咧，其實都係$9一個月，係大概咁嘅咁嘅價錢啦。亦都有一個30day嘅 money back guarantee 嘅，咁就其實風險都唔算話好大啦。咁就而試唔試咧就交俾你自己去決定啦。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嘅話，記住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我哋下條片再見，thank you。